啊嘛，我見我老公佢落咗咁，我一時好心急咁，可能唔知係咪撳咗定係乜嘢跌。我啱先打廣告，所以冇連你哋上嚟嘅，我而家先連你哋上嚟啫。一直等你，我咪連咗你嘅啦咩？呢個姐姐啊，係你同佢講下嘢。哦，姐姐，冇係啦，老婆，你冇。我又連翻上嚟喎，個閪佬。你琴日又講閪佬，今日又講閪佬，你話你哋個直播間正能量咩？唔好意思啊，靚仔。咁就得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阿姐姐你喺唔喺度啊？喺度啊，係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你真係好中意你老公，但係其實你老公真係好渣。第一、第二，你個情商、智商你都唔得。我等下覆你，我等下連你一直等你1:45分。你點樣同個小三鬥咧？你老公一直咁精神 PUA 你，其實個個都聽得出你老公其實唔係好唔中意你嘅已經。當然你唔好怪我直接，即係其實你亦都冇激動，但係你而家最緊要就真係收拾好證據。係啊，揾個小樂凍結佢啲資產，等佢走啊，淨身出戶啊！因為我哋呢個直播間啲人咧，一路都係勸人哋和，唔勸人離。但係你老公真係渣到一個點，太渣啦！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？我而家做好事咯，靚仔，你又做緊啲乜嘢啊？你對你老婆做過啲乜嘢？我冇拆散喎，我以事論事喎。咁你問下面啲評論員，係咪都係講你有問題啊？唔係我一個講嘅喎。我聽你把聲好似好後生咁樣，你個思想仲你理得我幾歲啫？你好咩？你發生咗咁嘅事，有冇同你老婆講對唔住啊？有冇認錯啊？有啊，一路認錯一路對唔住啊。咁你有冇做啊？你有冇做啊？你一路安撫個小三啊，哥哥，傻嘅都知你咩事啦，白痴嘅都知你想點啦。你淨係想要仔，你想要咗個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小三生咗落嚟。你唔單止想要個小朋友，你仲愛呢個女嘅。係啊，我同你講佢啊。你唔好扮嘢啦，唔愛。你愛你老婆，你呃到全世界人，你呃唔到你自己啊。姐姐，你唔好出聲字。我想問你，咁你愛你老婆，點解你喺出邊揾嘅？你老婆唔係冇得生啊嘛，佢生咗2個女啊嘛，點解你喺出邊揾2+1啊？咩啊？我問你啊，你老婆唔係冇得生嘛？你老婆同你生咗2個女，係咪先？你大舅幫你整咗間廠，係咪？啲房產係你老婆個名㗎，係咪？咁我問你，咁點解你仲會喺出邊咧揾個2+1咧？你話你愛你老婆，你有幾愛啊？我咪犯錯啦，犯錯好正常啊，成龍都犯錯啦，咁你老婆犯咗錯正唔正常啊？咁啊，成龍犯錯你判下成龍啊？咁我問你，咁如果你有冇咁樣嘅資本去犯錯先？我點解冇啊？你有咩資本啊？男人點同女人嘅啫？你講呢啲嘢點唔同咧？大家都係平等嘅。鬧女人出去滾叫下流，有冇聽過啊？哇！你真係惡到咧，有冇連上嚟？有冇犀利嗰啲人？大，我都未見過啲人仲係咁嘅，真係。喂，你好啊！不停咁 PUA 個老婆，我就話你係得我，全世界係得我就咁咩？有幾多人喺出邊搞完又咪翻到屋企瞓覺？哇！你就係邊個倒數第一咪你？可能你老婆都唔知，可能你老公都唔知道係噶，都係咁啊！你唔知咋？我猜過你把死人口啊，窒住你啊反彈啊！由你嘅口嚟，唉！你唔好咁嘔心啦，你真係嘔心啊！其實你我話俾你知，你生咗個仔落嚟，你一世都同呢個小三斷唔到嘅，因為佢有個仔有個老母喺度，唔會斷噶。仲會得閒打9針啊！肯定會打，管好自己先啦。倒數第一咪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啊！告死佢啦！呢啲人同佢喺度嘥時間。姐姐，你堅強啲，真係要堅強啲。你唔好咁樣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？你真係又上嚟鬥唔到個小三噶。你太心軟啦！你唔好咁戀愛腦啦，唔好咁容易俾佢飄。有時候咧唔係咁樣講嘅，佢喺呢頭家，佢一直以佢為重心，一下子佢係好難嘅。阿姐姐啊，你明啊？我剛才都同你講啦，呢個小三有到個仔，佢可以生咗，我相信呢個男嘅，佢生到個仔可以剩開呢個女，我相信佢。但係佢仲會有下一個女嘅，咁啊係咯。我保證唔會嘅，老婆你冇聽呢班婆乸喺度講呢啲。你結婚嗰陣時有個保證啦，一生一世愛個老婆，一雙人添。而家有咩啊？你仲好講保證喎？你唔好講保證呢個字，唔好話唔原諒你，但係你唔好話保證，因為我聽到想嘔。你同我老婆灌輸嘅思想就係叫佢唔好原諒我。嗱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阿姐姐你能唔能夠原諒佢啊？你講啦。我而家好亂啊！我真係好亂嘅話咧，你就先靜一段時間，然之後咧先去點樣咧？去同自己嘅大佬、屋企人商量下。你老公出現咗呢啲狀況，你應該點樣去維護你2個女同埋你自己嘅權益？當你嘅權益維護好啦，佢話愛你啦，咁你咪俾個機會佢咯，係咪？愛你嘅時候，你攞住你嘅資本嘅時候，你將佢當成勞工嘅時候，咁你咪俾個機會佢咯。當你再變到更加優秀嘅時候，你一腳就鏟開佢啦，已經。我條毛咩？我就唔會俾啲贈品老婆啦。我又講過，我又講過現實嘅嘢俾你睇啊！冇結婚啫，保護你自己先啦。呢個大婆我又講個現實嘅，換轉角度講個現實嘅話題俾你聽。
剛才你老公已講咗啦，佢要呢個女生咗個男出嚟。如果你可以接受幫佢湊呢個男仔，佢翻屋企嘅次數可能會多啲。如果你唔幫佢湊呢個男嘅，佢肯定會揾人湊嘅。揾人湊咧，佢翻屋企嘅次數絕對唔會比依家多。烈州，我同你講冇可能噶啦，呢個女嘅城府咁深，佢嗰個2+1冇可能噶啦。佢可以呢個男，我相信佢有能力搞掂個小三，係揾錢搞掂嘅。咁你要唔要啊？用你夫妻嘅共同財產去搞掂人哋？你願唔願意啊？呢個姐姐願唔願意？如果佢願意嘅，佢就唔會跌落去下邊啦。佢就係唔願意，我就講個事實少，我就講個事實俾佢認清事實，認清佢眼前一切，對佢最大嘅保障咧，唯有你用你接受唔到，唯有可以為咗你兩個女，你保障壯士可以斷乜嘢啊？夾時可以指乜嘢啊？係啦，呢個姐姐講得啱啦，我會處理好佢嘅老婆。嗱，呢個姐姐講得啱，我係會處理好佢斷唔到臂嘅，因為佢驚痛啊。但係你可以啊，你為母則剛，有2個小朋友，你可以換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同你啲細佬哥，你可以換老公，甚至可以同你啲細佬哥換埋個老豆。老婆，你聽我講，其實你可以。我同你講呢個2+1啊，3個月㗎咋，你有冇聽得到啊？3個月㗎咋，好容易 cut 㗎咋。佢翻轉頭，佢就會決絕啲同呢個人斷絕來往嘅。如果佢真係中意呢個，中意你嘅。到啊，小袁姐姐，佢琴日講咗1萬啊。你聽我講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如果佢真係愛你嘅，佢就會一生一世一雙人。佢錯咗，你俾機會佢改。但係而家3個月仲有得掹嘅，點解佢繼續放縱咧？仲有佢繼續安排呢個2+1咧？我有個問題，佢唔愛你啊，姐姐。點解我又有個問題？我想問到成晚嗰啲明啦，個大婆，你係生咗個2個女冇得生啦，定係點回事㗎？係你愛你老婆，你就唔會揾2+1啦。我而家淨係想知道你係咪真係可以同佢斷？你等等先，你唔好發字。我都話佢可以斷落，但係佢以後仲會有陸續嘅女人跟住佢身邊咯。係啊，有得佢可以同呢個小三斷，生咗個仔之後，佢可以要大要細唔要大，佢可以做到。我相信呢個男人都好做到，但係佢仲會有身邊一直有蜜蜂喺身邊有女人跟住佢。嚟，開始1、2、3發啦！老婆，我會愛你一生一世1萬年嘅，你冇聽佢喺度講呢啲無聊嘢。行雷閃電，劈死啊！會俾雷劈死啊！哎呀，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乜嘢？你再發啦！人哋發誓，你搞呢啲嘢，你搞嚟做乜啫？咁你點打電話過嚟俾我，就為咗打過嚟，係咪？咁聽日都會落雨嘅，咁你出門小心啲，大家小心啲，好似你喺出邊打個冷震咁咋，阿生。你頭先你講啲嘢都幾好嘅，係嘛？阿小遠打過嚟啊，佢仲要等你以為翻次阿生啊！你打個冷震啊，隨便去街邊啲狗公啊都可以揾隻狗乸打啊！話俾你知啊，阿生，阿小遠嘅意思就係俾你聽到咁嘅意思啊，你明唔明啫？你係咪對嗰個女人有感情？我就係想知道你係咪對嗰個女人有感情？梗係有感情啦，姐姐佢冇感情嘅，佢就唔會放縱佢啦，咪咯。我冇有，我對佢有感情。你如果想聽到佢錄屏，佢都講話俾500萬啊！佢冇感情，佢點解話你生咗落嚟？我同你咩啊？佢冇感情點會講呢樣嘢啊？咁大家上到嚟，你係咪真係戀愛腦都係亂講廿四嘅啫，咁樣係嘛？嗱，你個渣男捉佢喺度 PUA 佢老婆，P 到佢老婆啦，姐姐，嗱呢個大婆我同你講啦，你其實我睇得出你係好中意你呢個老公嘅。咁嗱，我教你一招啦。嗱，你其實可以將呢個男人永遠留喺你身邊，然之後咧，嗰個男人唔出去揾嘢做嘅，即係唔出去俾第二啲女人掛住嘅。話俾你聽啦，你去做女強人啦。嗰啲資產全部係你哋嘅，係你哋屋企係娘家嘅。你依家唔使佢出去做嘢啦，你所有嘅嘢自己做翻佢。然之後咧，你真係對你老公咧一落閘，你咁聽你係控制唔到老婆，你冇聽我哋講啊。嗱，你一落閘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公咧就冇錢。嗰個女人咧，我話俾你聽冇鞋玩嘅。冇聽佢哋講啊嚇！老婆，你千祈唔好聽我哋講。你等陣先，我一針見血，你唔好講住。阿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冇同你講離婚啊！你聽我講啦，我1毫子都未講過啊！你入 K 啦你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等等先，一針見血。你好似一針見血咁樣講咗咧，佢落閘啦，落咗閘之後咧，嗰個女人咧佢就會走噶啦，唔轉住嘅，因為佢冇錢啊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冇鞋玩劇走啊！話俾你聽啦，佢琴日你知唔知佢喺度講乜嘢啊？佢要你老公俾500萬佢啊，佢可以即刻走啊！你聽到嘅打個1啦，直播間正常啊。咁嗰500萬梗係攞嚟氹老婆嘅，你哋有冇腦嘅啫？我依家開始講軟話啦，依家。你可以問下佢啊！我同你講咧，你如果你老公係靠你外家發達嘅，其實你真係好蠢啦。其實你嗰個你老公咧揾啲女人都係好蠢嘅。老婆，你冇聽我哋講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阿叔你收聲，你講噏咗成晚啦，輪到我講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嗰個小三，我琴日同佢傾過偈，個智商好低嘅就話俾你聽啦，即係你有少少智力，佢即刻走噶啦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佢每個月俾幾多錢你啊？嗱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佢每個月俾3萬蚊個2+1噶。如果你係好中意你老公嘅，嗱，你聽我講，我睇得出你係會好中意你呢個老公嘅，咁你算數啦，中意就中意啦，你去做個女強人啦，你老公手上面冇錢，嗰個女人自不然冇鞋玩嘅走，話俾你聽唔使講嘅。
咁呢個主意係咪一個好好嘅主意啊？嗱，你又唔好話勸人咩分咩妻啦，唔使分啦，1毫子都唔使分啦。你做唔做得到啊？呢個大婆你聽唔聽到啊？喊唔到盡頭啊！我話佢聽唔到啊，小圓。佢選擇性我唔係聽唔到。聽唔到啊！我真係好亂啊！你唔需要亂，老婆，我話你聽下，你唔需要亂。我哋搵日去旅遊，你唔好聽呢啲人講乜嘢又。嗱，而家佢開始驚啦，小圓。我哋去旅遊，我哋去旅遊。佢開始驚啦！我話俾你聽咧，如果你係遇到嘅係我有10000種辦法，話俾我360度無死角咁樣圍剿你，話俾你聽啦。呢個叔，你真係你琴日呢個小三嘅智商低到不得了啊！你想邊度玩？冇聽我哋講，你想邊度玩？圍剿都冇用噶，一腳就伸咗去啦！俾我咁有條件，我又有廠，我又有大佬支持，我要你，我換咗個老公，換埋啲老豆啦。嗱，小圓話俾你聽，我琴日本身唔想連上嚟，你知唔知個小三係點樣噶？講說話，你收聲啊叔！講說話咧，嗱，一時間咧就似動畫片嗰啲人，即係動畫片嗰啲小朋友講說話好誇張噶，一時似嗰啲泰片啊嗰啲人啊，哇！我忍佢忍得好辛苦喺度講說話，即係你老公居然會中意呢款人嘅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一個被竇冚唔出2種人嘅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都唔知咩人嚟噶，好誇張嗰啲口氣，好浮誇嘅，浮誇到不得了嘅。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？真係噶，我從嚟都冇聽嘅，聽人講說話聽到我真係想嘔啊！嘢係男人俾你嚇走啊！你睇下我老婆咪幾好？你講咁多嘢，佢完全唔重要，有咩用啊？佢就係愛我，講咁多嘢做乜啫？拉咩閘啊？咁又係喎，阿叔你又講啱咗，佢就係愛你。係咯，你哋唔好講拉閘。即係你講所有嘢，我話俾你聽，阿叔我話俾你聽，你講所有嘢都係假嘅。你講你老婆愛你呢樣嘢係好真實嘅。我都愛我老婆㗎，我講假話咩？我真係想嘔啊！聽到都，你真係講假話。話俾你知啊，你隨便取上咪上隨便一個女人，除咗你老婆啊，你都同我玩鞋走啦！話俾你知啊，屎都冇你食啊，係你老婆先俾得你食嘅啫。鳳凰男，你所以話你啲人講嘢真係夠毒。呢啲男人咧要嚟留嚟，真係煲燥嘅大佬。點解呢個大婆明明佢都靠你發達嘅，點解你仲要好似個咩咁樣，好似個鵪鶉咁樣嘅嚇？其實我真係唔明喎，真係點解咁？即係如果你咁樣嗰啲，即係嗰啲錢咧，你哋屋企嗰啲家產遲早都會回流出市場嘅啫喎，即係你嘅智商唔匹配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唉，有啲嘢咧係可以俾父母保護得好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咪遇到咗鳳凰男。真係聽到人神共憤啊！本來都唔想打上嚟嘅，我真係忍唔住，唉！我今晚使咗4蚊雞電上嚟啊！我貸款上嚟㗎，我貸款上嚟。我都係貸款嘅，我貸咗2蚊雞啊！我貸咗4蚊啊！真係入戲太深啊！真係今晚真係入戲太深啊！真係唔想連上嚟，聽到個大婆太過軟弱，唉！真係係啊！你要強大起嚟啊！當你強大起嚟嘅時候咧，個個人都唔會蝦你嘅。你睇有冇人蝦一針見血嘅？一蝦咗佢治死佢啊！定係想拆散人哋頭家，又叫拉閘又成，拉閘咪等同於拆散頭家？呢頭家係你自己拆散嘅，拉閘都係唔係等於？你哋係咪係啲拆散頭家？呢頭家係你自己拆散㗎，唔關人哋事啊！你唔好食賴啦，你自己拆散嘅頭家。好似佢哋咁樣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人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所有嘢佢都唔痛，一講到拉閘佢就痛啦。我都想信你啊！但係嗱，你聽佢講，你話我就算俾晒身家，你全部俾晒，你都冇辦法控制，係咪？你冇聽佢噏，攞翻嚟，攞翻先算咯。佢話冇辦法控制，幫佢規劃一下，直播間人。有錢先人做得㗎啦。佢話佢唔識得點樣處理啲錢啊！想信你啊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啲客源係咪你屋企你娘家嗰方面介紹過嚟定係點樣嘅客源先？如果客源係全部都係你外家嗰邊嘅話，呢個阿叔啊，你即刻抌咗佢啦！即係唔好講抌，要佢係啊！即係婚姻關係係要嘅。冇人中意嘅。呢啲係人版啊！嗱，千祈唔好學佢哋啊！你老公啊，花300蚊啊，請個係我大佬衫啊！你啲咁嘅狗公啊！你封號㗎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點樣？我話俾你聽，使乜好似你咁講啊？求其勾手指尾啊，嗰啲都好過你1萬倍啦！你勾嗰啲算係乜嘢啊？你琴日都講好似大片嗰啲人。